周大文，周大文，你好，你係咪想即係有啲朋友咁教下你唱歌啊嘛？冇錯，咁其實你聽我把聲都知啦，我係即係比較中低音啲嘅。冇錯，聽得出。你應誒該係咁咪先？如果冇聽錯，如果冇聽錯嘅話，你應該係男聲嘅嗬。即係比較男聲啦，係啦，我係，把聲你係男聲嘅，冇錯，係我冇聽錯。係咁我可以唱兩句咯。你想唱咩歌？我想聽，我想有乜揀嘅，定係你自己揀？咁你睇我 icon 我都知嘅啦，我唱完一首再到你陳奕迅。揀啦。唔係我 icon 係即係我嘅阿哥。哦，好，周柏豪。OK。我個歌係即係周柏豪，你知噶啦。咁啊，睇得出，睇得出。佢最新咧咁啊，整咗個新嘅全新大碟咁啊，叫做《同行》，唔好意思走音啊。係，好。佢裏面有一首歌叫《傳聞》，我呢排都練咗好耐。好。咁你可以開始啦，唔使咁多噶啦，屌你。哦好。第一句。這些年來，曾經跌的地路，仍然等待。這些年來，和抑鬱與狂躁對話，依然忍耐。喂，點啊呢兩句？嗱，第一句就覺得敏啲，但係你第二句咧，真係把聲咧聽得出係真係唱歌幾好聽嘅係。喂第一句你應該係未把聲爭啲開咧，爭啲咯。我唔記得咗歌詞嘅。哦，屌你咩？唔記得歌詞唱歌，OK，唔緊要，我哋唔係重點。你揀歌，你揀歌。啊，唔緊要啦，咁重點咧？我重點其實咧，好簡單嘅啫。你想唱咩歌咁啊？啊，我點知啊？但係我就想知道咧，點解人哋話我唱歌難聽？其實我唔明喎，我自己聽自己把聲唱歌其實冇問題喎。你而家唱一句俾我聽下。害羞嘅。咩嘅？唔係，我覺得佢第二句幾好聽嘅喎。你可以唱呢個啱先我見到你點咗一首譚詠麟嘅《一生中最愛》，係咪？係。如真如假，如何分身飾演自己？係咪咁樣？我覺得用氣反而爭啲喎。我覺得頭先第一次唱嘅第二句 OK 嘅。教我唱全文。第二句係播嘅，唔係真事啊。唉，你唔好搞啲咁嘅嘢啦！你聽唔聽周柏豪啊？重點咧？重點唔係，其實咁唱歌技巧係咩？唱歌技巧？唱歌技巧就係要氣聚丹田。哇！你講完真冇講過呢句嘢。氣聚丹田，你就留翻啲氣喺個腹嗰度。當你上高音嗰陣咧，就逼晒啲氣上個腦嗰度，咁樣就會唱到好高音噶啦。喂。雖然聽唔出啲咩大道理，不過聽完之後非常之有親切感。你可以喺屋企對住塊鏡自己練下歌咁啦。唔係啩？對住塊鏡，點解？如果對住塊鏡咁，我不如對住個廁所，對住個屎坑咁樣臭啊嘛。你可以得閒打俾我嘅，你加我做 friend，我哋可以傾下偈啊嘛。係啦。嗱，呢有得諗。嗱，你 Facebook at 我先，我得閒再理你。即係你要 cut 我線啊？梗係啦。唔好啦。點解啊？我呢度揾暑期工啊。揾暑期工？開避寒中心。唔明。你有冇睇過嗰個？即係之前我仲好細嗰陣咧，就有段錄音咁樣嘅，就話咩？喂，你好啊，我要揾暑期工，我要做財神噶嘛，你記唔記得？啊。跟住就話啦，我要開避寒中心。啊。喂，其實我覺得咧，你個台真係幾好睇嘅，但係有啲時唔係好準時開台咯。我電腦壞咗，冇得打機啊，淨係諗住睇你。講真。講真嘅呢句。唔係我瞓覺唔係咁好啊嘛。你通常幾點瞓噶嘛？我唔知喎，睇下今晚眼唔眼瞓嘅啫喎。
咁啊死得啦！你咁眼瞓啊，點樣會唱歌好聽啊？唔好玩我啦，主持人。唔係喎，中意我啲女仔咧話我唱歌好好聽喎。邊哪個中意你啊？唔係啊，佢哋嗰陣咧，我拍拖嗰陣咧，佢哋話我唱歌好好聽噶。啱啱熱戀期嗰陣。熱戀期你唱乜嘢歌啊？係啊。你我點知啊？屌，係咪都唱噶啦？你熱戀期嗰陣，你咪同佢唱嘅咩？那天我共你勾手指尾，答應我會更愛你，係咪呢啲啊？啊，唔知啊。我唱兒歌都係。而家我見到你嗰個嗰度寫住話咩？現任女朋友要等嗰個叫做咩啊？觀眾介紹啊嘛。啊。咁啊，你啲觀眾有冇介紹過啲咩女仔俾你識噶？梗係冇啦！你講起嘢就嬲啊！嗱，啲觀眾打字好熱情啊，但係佢哋咧係都唔會介紹女仔俾我識噶，搞到我單身咗500幾日係咪啊？但係講真啦，其實我唔係一個好男仔嚟噶，你可以隨便咁樣，即係其實我唔係一個好男仔嚟噶，你唔使諗住俾好人卡我，你可以即係其實我個人咧嘅宗旨啊，來者不拒啊，只要你肯過嚟主動揾我，其實我就冇乜所謂噶啦。呢件係咪先？做朋友呢啲好小事啊嘛。細你受唔受？係咪啊？話你講啲咁嘅嘢，嗱，講真，嗱，唔得噶咁樣。好豬嘅。嗱，我哋做朋友咧，係講內心嘅，點會講啲咁嘅嘢咧？嗱，講真，以貌取人啫，就梗係娶老婆先以貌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唔係娶老婆，我哋就係講內心噶嘛，係咪先？內心啱。冇錯，嗱，你咁樣講嘢唔得噶，嗱，扣分，嗱，唔緊要啦，嗱，你翻去組織下點樣？啲觀眾問我點解可以 Skype 同埋睇直播，可唔可以等我解答佢哋？唔需要，我得閒再解答。嗱，你翻去研究下，下次點樣講？嗱，講完之後咧，你下次組織下，我哋下次再研究個。嗱，就咁啦，你唔需講拜拜啦，我講，拜拜。約你聽日，拜拜。